Hello， 我唔使講嘢先。好啦，我刪歌先。我刪啦，你講嘢嘛。我下去！臭傻妹，說話不說，你幹啥？好啦，我今日嚟玩模組。小姐，做咩啊？做冇屁啊！講咁大聲做咩啫？我當我耳聾啊！你不嬲都係耳聾。你個智障嘅智障你再俾人叫落耳了，好恐怖噶！好啦，又係我啲世界高手。今日同大家玩模組，玩啲世界模組。我今日約咗一個人，叫咩名啊？叫陳子啊 Kevin。聽我屁！佢中文名叫蔡南，英文叫 Kevin， 唔係車胎啊！Kevin，OK， 好啦，暴力女士，佢殺人滅口，老人講咩啊？佢咩衰嘢都做到出噶，太恐怖噶佢。好啦，我哋開始玩啦，咗先啦。好啦，開始。隔離嗰個唔講嘢啫。係啊，我唔講嘢啊。有講。但我有冇打人？投訴啊！報警啊！好啊。我唔識做冇講嘢。哎呀，我嘈嗰啲啊！好，我準備下。好慢。我千祈冇你搞到錯。我冇講，但冇講過。好啦，西啦咁耐。好啦，嚟啊！先開場話先。我哋今次係試玩唔係真玩嘅，呢個唔係試玩啫，係咪？試玩。係啊，試玩啊嘛。練咗拍幾集㗎喂，唔得真係玩啊！好啦，睇睇先。What is this？ 打劫銀行，全部俾出錢嚟，咪打劫你邊個？喂，睇下唔講嘢嘅，佢按咗嘅，已經按咗已經。殺氣，我咁殺氣啫喎，冇殺氣，我已經好殺氣咯喎，好殺氣喎！哇，咩鬼用嘅呢個？講咩話？走啫！屎嘢啊！好鬼用！你有冇講？好啦，我唔知話喂，你中間龍，出嚟！沒事。我變身啦！我變成僵屍。咩嘢嚟？你隻僵屍，我死冇玩我。死！你唔倒叫我睇你死啦！梗係唔係啦。小白啊，今次似啦。哇好靚仔咧！核突啊！有咩核突啊？咁靚仔話你核突，你唔識嘢啫嘛。好，睇睇先，我睇似個靚仔樣。我靚仔要係全世界最靚仔啊！嘅志奇。小姐，唔妥啊！小姐，多數，你高，咩料？冇料。冇料，食屎啦！好啦，轉身，燒僵屍皮，狐狸炮 ，fuck， 哇！咩料啊！小姐，你咩料啊？你玩我係咪啊？你會玩我啊？我投訴啊！小姐，咁咪就係。我好失望，我對呢個模組好失望，我收緊。我都爆粗啦已經。好啦，你人。你已經爆咗粗好多。撞鬼啦！咩嚟啊？咩嘅啊？咦？哇！世界歸我啦！我啲神嚟啊！神嘅命令唔可以違抗！死啦！你死啦！俾我
開柴你啊！喂！喂，雙雙，喂，長鬆啊！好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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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阿強，係咪好勁咧？唔係，或者有啲唔妥，好似往年人嘻嘻咁咧。鐵巨人，他慘咧！當時雪人，好叻機啊 ！fuck， 輕功水上漂，我係輕功殘友李小龍，睇有幾勁，喺創造冇飛嘅都知啊！到你玩啦！咦？咩事 ？fuck！ 啊！好啦，我對冇咗失望啦。咩事？咩事？雪球變咗雪球 ！fuck！ 我投訴，我搞錯啊！做咩？自動關閉個盒子啊！個盒子我對失望咗啦！我投訴呢間公司點算？殺氣咩叫殺氣咧？你刪咗關你？未啊！一仲碌緊啊！哎呀！就 fuck！ 哎呀，唔想嚟呢個遊戲啦！好啦，我哋拍3分鐘啫喎，我哋復5幣完咗咧。諗先啦，冇啦，邊咁快啫？好啦，踩人冇嘢講嘅，佢啞嘅，佢啞咗嚟啫。踩人冇笑啦，你啞咗係咪啊？我喺度笑緊。笑屁呀！你有少字喎，我收工啦。好啦，跟住玩咩咧？其實咧，表面就係我哋世界都話世界無所較少啫，只不過係玩我啲世界哈哈哈。因為咁多分鐘我玩我啲世界係好應該啊，係咪？咦？喂，差人你啞咗真係，你真係啞咗啦！係啊，我啞咗嘅。你啞咗我講嘢嘅，你好勁喎！好啦，而家就係你嘅我啲世界生存啦。生存好玩㗎，生存個屁！大家要自殺！我生存第一樣嘢係做咩咧？個頭！咦？我啲世界第一個鬼就浸死。我操死啦！我死啦！我死啦！世界，拜拜！我死啦！救命啊！好細咗啊！救命啊！我死！我死唔去嘅，邊可能死咧？大家好死我噶嘛，係咪？邊個贏佢？真死我要！去！你退出呢個先，我連你，然後再拍啊！唔用，即係下集先拍啦。好啦，咁集就係咁多先，拜拜。你死嘅？哎呀，唔死嘅，知唔知啊？死唔去嘅，我死唔去啊！我不死了你啊！係我勁啊！好多謝。好啦，我不死了，我的傳聞中不死了。拜拜，死了，好，拜拜。